覺得李進爵可唔可以講得服佢啊啦？石田洋平望住電視屏幕，問身邊嘅羽田愛。電視屏幕上邊，莫小魚同埋李進爵喺度飲緊茶。顯然啊，莫小魚冇注意到佢嘅一舉一動都喺監視之下，但係李進爵嘅精神稍微就有啲唔正常啦，咁令到石田洋平有啲唔開心。呢條老嘢咁咪喺度演戲咯。呢個話唔埋，老師，如果實在唔得嘅話，殺咗佢咪得咯。羽田愛試探住問。唔得，佢嘅作用唔單單只係藝術品嘅造假，而係在於白鹿話俾我哋嘅人知，揾個恰當嘅理由將莫小魚落喺我哋手入邊嘅消息透露俾白鹿知。但係我哋得到嘅消息係，白鹿已經唔再得到信任，我哋再喺佢身上邊落咁大嘅力氣，係咪值得呢？羽田愛就唔明啦。第六國安內部正喺度洗牌，如冇意外嘅話，白鹿嘅靠山好可能會上位。有啲事必須要提前謀劃，到時候再做就遲啦。必須將莫小魚牢牢咁控制住，呢個不容置疑。石田洋平講得好出力啊！係，學生一定盡力而為。羽田愛點咗點頭。嚟去啦，睇下高島夫人嘅本事，你學識咗幾分？羽田愛面色一紅，冇出聲，起身離開咗石田洋平嘅房。茶唔錯啊，喺國內買噶。莫小魚品咗一啖茶，回味咗一番就問啦：你如果想飲，我呢度多的是，你可以攞走一啲嘅。唉，唔啦唔啦，我嗰度冷冷清清咁，邊度似爵爺呢度啊？有咁樣一個咁靚嘅女仔喺度服侍，真係羨慕啊！靚女，今年幾歲啊？莫小魚好流氓咁望向坐喺爵爺身邊嗰個女人，肆無忌憚咁問啦。女仔怕怕醜醜咁耷低頭，將爵爺嘅茶斟滿，然後為莫小魚亦都斟好茶，咁先至起身繼續煮茶。李進爵見到莫小魚咁樣，心諗自己果然係冇睇錯人，呢條靚仔簡直就同京劇入邊嘅演員一樣啊！唱念打無一不精，嬉笑怒罵無一不通，簡直就係順手拈來。哈哈，爵爺啊，你嘅好意我會考慮嘅。藝術無國界啊嘛，茶好好，我聽日再嚟。時間唔早啦，有咁好嘅靚妹暖床，爵爺係唔係早就唔記得咗國內嘅土礦啦？莫小魚笑住話啦。你條衰仔越嚟越放肆啦，冇大冇細。李進爵就扮嬲咁講，未等李進爵起身，莫小魚早就出咗門啦。喺呢度去莫小魚間屋唔到1分鐘嘅距離，幾步路嘅事。莫小魚行入門嘅時候，發現屋入邊確實有啲唔一樣，俾人嘅感覺係有咗啲人氣啦。再睇下餐台上邊擺住成圍飯菜，仲點咗一支蠟燭。而呢個時候，羽田愛攞住碟菜，啱好喺廚房入邊出嚟，一身女僕裝，比電影仔入邊嘅好睇好多。主要係羽田愛嘅本錢好，所以着乜都好睇嘅。哦，咁係喺度識友啊？莫小魚不為所動，根本冇去餐台嗰度，反而去咗客廳，坐喺沙發上邊就問啦。羽田愛一啲都唔嬲，反而除咗身上邊嘅圍裙，行到莫小魚身邊坐低，依偎喺佢嘅身上。誒，嗱，有話好好咁講啊，到底想點啊？莫小魚向旁邊挪咗下就問啦。你啱先唔係話呢度冷清咩？
咁我咪過嚟咯。做咩啫？你而家又嫌棄我啊？羽田愛好委屈咁問。如果莫小魚唔知道呢條靚妹之前嘅表現，一定會心軟嘅。但係之前羽田愛對莫小魚用過一次美術啦，所以莫小魚格外警惕。任憑你撒嬌賣萌，莫小魚都不為所動。羽田愛心入邊亦都喺度奇怪啊！哇，呢條衰仔嘅定力長進咗唔少喎。但呢一次佢冇使用嗰種非常無味嘅誘惑，反倒係另外一種風格啦。唉，好啦好啦，你合格啦，羽田愛，我知道你幾斤幾兩，就唔好喺呢度演戲啦，好唔好？老實講咧，如果對付其他嘅男人，你呢種戲碼肯定好等使。但可惜啊，我見過你以前演嘅戲，的確好爛。喺我嘅心入邊，你一直都係一個爛演員。你即使換再多嘅角色，幾多種風格，我依然唔肯睇嘅。莫小魚講完，起身離開咗，再都唔理目瞪口呆嘅羽田愛。望住行開咗嘅莫小魚，羽田愛仔細咁檢討住自己，但係檢討咗一次之後，亦都冇發現自己到底錯咗喺邊度，到底係邊度露出咗破綻，以至於仲未開始就俾莫小魚識破咗。莫小魚上咗樓，喺浴缸放滿咗水，坐咗入去，好舒服咁瞓喺入邊，心入邊就諗啦：仆你個街啊！哎呀，過一日少兩響，可以享受嘅時候絕對唔可以浪費啊！呢個時候，浴室嘅門傳嚟咗腳步聲，唔使估都係羽田愛啦。佢推開門，蹦喺門口，望住莫小魚，心入邊好唔舒服。但係任務都仲未完成，唔可能就咁發脾氣離開噶嘛。企喺嗰度睇一個男人沖涼，你覺得有意思咩？一係就屈鳩豬入嚟，一係就關門拉絲吉路。莫小魚望咗佢一眼，繼續黑埋眼享受溫暖嘅水。喺呢個乍暖還寒嘅季節帶俾人嘅寫意。有時候莫小魚唔可以唔承認，羽田愛確實係個人才。即使係自己講咗咁難聽嘅話，佢居然仲可以不急不怒。當然啦，表面上係咁啫。莫小魚聽到嘶嘶沙沙嘅除衫聲，佢擘開眼，見到淨係得翻3點式嘅羽田愛，輕輕抬起腳準備攬入浴缸嘅時候，俾莫小魚捲起咗嘅腳擋住咗。全部，我唔中意着住嘢沖涼嘅。莫小魚望咗莫羽田愛身上僅有嘅嗰幾塊珍貴嘅布料就話啦：莫小魚，你唔好欺人太甚喎，3分顏色上大紅啊嘛！羽田愛講完，身體一側，撲入咗浴缸。因為浴缸入邊嘅水容納唔到2個人嘅，所以大量嘅水溢咗出嚟，流到成地板都係。更為令到莫小魚估唔到嘅係啊，羽田愛衝入嚟嘅時候，佢嘅手快速咁伸入水入邊，諗住揾個位揾一個支撐，但估唔到一嘢就揸住莫小魚嘅命根。哇！呢下好咯，羽田愛衝咗入浴缸入邊，而且仲捉住莫小魚條命根。莫小魚本嚟諗住將佢托起嘅，但估唔到令人再都唔想喐嘅一幕出現咗啦。羽田愛再都冇浮起身，而莫小魚則係感覺到一種前所未有嘅愉悅感。如果按照一般嘅邏輯，莫小魚被帶入咗石田洋平呢度之後，最基本係要搜身嘅，要將佢嘅通訊工具全部都攞走。但佢哋非但冇咁做，反而係對莫小魚同乜嘢人聯繫一概都唔理唔問。盡管係咁啊，莫小魚同埋其他人嘅通話係唔係被竊聽，咁就淨係得天知道啦。果然啊，莫小魚落入咗石田洋平手入邊嘅呢個消息，好快就被一個好合適嘅渠道傳咗去白鹿嘅耳仔度。白鹿當然係心急如焚啦，
恨不得即刻趕去東京。唉，你咁樣盲舂舂咁去，好可能中咗人哋嘅圈套嘅。而家我都唔可能批准你去。莫小魚唔係我哋嘅人，冇死到當然好，死咗亦都冇咩可惜嘅。老汪毫無興趣咁講啦。汪叔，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啊？莫小魚佢救過我條命噶。八六好唔老禮老汪嘅態度，出力咁望住佢。佢係得到莫小魚被捉嘅消息之後，先至急急腳咁趕返北京揾老汪了解情況嘅。但估唔到老汪居然係呢個態度。唉，佢救過你條命，你就要將條命還俾佢咩？咁樣一嚟，佢救你仲有意義咩？而且據我所知，呢個莫小魚好唔老實，失蹤咗成個星期嘅時間，石田陽平嘅人將東京都揾勻晒，就係唔知道後嚟係點樣俾人捉嘅。白鹿嘔咗下，好疑惑咁望住老汪。我唔清楚，但我同你講，莫小魚係生係死，絕對唔值得你去救佢。再講啦，你得到嘅消息並唔見得就係準。你既然之前可以同佢聯繫，出事之後你聯繫過未啊？老汪咁樣一講，白鹿先至醒翻啦。的確係咁，自己聽佢講出咗事，居然冇諗起要同佢聯繫下，因為佢太相信組織嘅力量啦。組織嘅情報點可能係假嘅呢？莫小魚嘅手機再次響起嘅時候，佢趴喺大床上邊，而羽田愛就心無寸癢咁坐喺佢背脊嗰度，一寸一寸咁為佢鬆筋活骨。莫小魚唔好提幾咁舒服啦。羽田愛嘅纖纖小腳踩喺佢嘅背脊上邊，佢嘅體重恰到好處，唔係好重。莫小魚唔至於喘唔過氣嚟，亦唔係好輕，唔至於乜嘢力度都感覺唔到。喂，你喺邊啊？莫小魚一睇係國內嘅電話，一估就知道係白鹿打過嚟嘅啦。喺東京啊！哇，咁唔係廢話咩？白鹿聽出莫小魚咿咿呀呀嘅聲，不由得問啦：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做緊大保健啊！點啊？諗起同我打電話啦？我知你喺東京，我係話我啱接到消息，你俾石田陽平捉走咗。白鹿嘅心一下就提到喉嚨頂。係啊，喺佢呢度啊。其實呢條老嘢就唔錯，真係啊，安排咗別墅唔好講啦，仲安排人嚟做大保健，照顧得好周到啊。莫小魚擺咗擺手，示意羽田愛可以啦。羽田愛見到佢咁得戚嘅樣，恨不得將佢條頸擰斷啊！白鹿係聽到雲裏霧裏，唔知道莫小魚講嘅係真定係喺度開玩笑，牛晒咁望向老汪，但老汪搖咗搖頭，示意佢扱電話再講。好，咁你好好咁樣享受你嘅大保健啦。不過千祈唔好唔記得咗你嘅祖宗係邊個啊！白鹿講完就扱咗電話。莫小魚笑咗笑，將手機掉喺床頭。而羽田愛呢個時候已經瞓低，冚咗薄被，但應該突嘅突，應該笠嘅笠，薄被都掩飾唔住佢嘅風情啊！莫小魚一手托住腮，一手塞入羽田愛嘅被竇嗰度。喺莫小魚嘅鹹豬手之下，羽田愛即使係想扮瞓覺都瞓唔到嘅。我硬係覺得邊度唔妥嘅，你哋對其他人都咁好嘅咩？石田嗰條老嘢係唔係有咩企圖啊？你話呢？羽田愛擘開眼望住莫小魚問啦。我問一個問題呢，石田對你好唔好啊？莫小魚問嘅問題成日都係莫名其妙嘅，
搞到羽田愛都唔知道佢想做乜。佢係我老師，仲可以吧？羽田愛都嘔咗下，跟住講：唔啱喎，唔係可以，應該係唔錯。佢對你好，對我亦都唔錯。唉，你話有冇呢種可能啊？嗱，比如講你係佢嘅私生女，而你呢，同我又有咗呢層關係，將我當成係女婿啦。莫思如順口開河咁講：你係咪想死啊？羽田愛對手捏住莫思如嘅喉嚨，呢條友冇嚟正經嘅，最中意嘅就係虐待自己，用各種方式羞辱自己。而家自己真係忍無可忍啦。第二日一大早，莫小如又再次見到石田洋平，仲係嗰間中式書房入邊。莫先生，尋晚瞓得好唔好啊？石田洋平年紀唔細啦，見到莫小如一口一個先生，莫小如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啦。但係佢明嘅，呢啲就係架仔嘅把戲，用你嘅時候恨不得叫你老豆，當你冇用之後，俾多粒米佢都覺得浪費啊！唉，唔好啊！你呢個學生好唔老實啊，成晚都同我打咗好幾次仗，雖然各有輸贏，但係咁嚴重影響咗我嘅睡眠。莫小如恬不知恥咁講啦，而羽田愛聽到佢咁講，哎呀，真係要爆啦！明明就係佢，好似唔識得顧嘅公牛咁騷擾自己，而家擰轉頭要反咬一啖喎！哇哇哇哇哇！呢個男人真係無恥透頂啊！石田洋平自然唔會理莫小如嘅無稽之談啦，佢在意嘅係莫小如係唔係應承同佢合作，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。合作係一種結果，唔合作又係另外一種結果，而呢兩種結果取決於莫小如嘅態度。莫先生，你講嘅都係小問題，如果我哋可以有幸合作，呢啲都唔係問題，我亦都會盡最大嘅努力滿足你嘅要求。好好，合作可以，我淨係得一個要求，咁就係我要帶爵爺離開呢度。你想揾我合作，隨時都可以。唔好睇莫小如一副吊兒郎當、玩世不恭嘅樣，但佢心入邊有數嘅，自己想要啲乜嘢心水清啦。呢句話亦都俾石田洋平當頭一棒。頭先仲喺度傾女人嘅問題，突然又將件事轉翻去李進爵身上，咁就唔可以唔講係將咗石田洋平一軍啦。隔咗一陣，石田洋平笑咗笑，呢個聽起身唔似係李先生嘅主意。如果李先生想離開呢度，我冇意見。我講過啦，只要係可以同莫先生合作，呢個條件我可以應承你嘅。莫小如估唔到呢件事會咁順利。石田洋平居然應承自己帶走李進爵，但點解聽落去好唔真實咁嘅？望住石田洋平嘴角神秘嘅微笑，莫小如覺得呢件事並唔係咁簡單。但目前為止，自己又唔可以講啲乜嘢。石田先生所講嘅合作，指嘅係咩合作啊？因為如果唔問詳細一啲，點可能會令到石田洋平相信自己係真係想合作呢？如果石田洋平講乜嘢，自己都一嘢應承，咁樣係唔會俾人相信佢有合作嘅誠意嘅。從我對先生嘅了解，莫先生最擅長嘅應該係書畫啩。我想請先生為我畫一幅畫，點啊？可以，你想畫咩？得到莫小如嘅肯定回答，石田洋平擺手，示意羽田愛去準備。羽田愛望咗眼莫小如，擰轉身去準備嘢啦。莫小如坐低，
望咗望呢間書房入邊嘅一切，佢好想而家就將石田洋平碾死啊！估計就冇以後嘅事啦。唔使一陣，羽田愛帶住兩個人行咗入嚟，一個人抱住一包精美嘅大盒，一個人托住一個盒仔。因為包裝得好密實啦，所以莫小魚並唔知道呢度入邊嘅到底係啲咩嚟嘅。等到兩個人將呢啲嘢都放喺台上邊，石田洋平望咗眼羽田愛，使佢打開。自始至終，莫小魚都冇喐過。手邊一杯清茶，佢一邊感受住茶水嘅溫熱，一邊望向呢兩師徒，睇下佢哋到底玩咩鬼嘢啦。羽田愛戴咗白手襪，慢慢咁打開咗盒，但係令到莫小魚估唔到嘅係，咁鬼大嘅盒入邊，淨係保存住幾張望落去仲算成色唔錯嘅紙張。為咗防止黏連，呢個盒係一個特質嘅真空盒，就好似係集裝箱咁，自帶冷凍乾燥設施。莫小魚望到呢一幕嘅時候，意識到呢幾張紙絕對唔尋常啊，不由得企起身行上去望啦。屋入邊雖然光線好好，但係羽田愛仲係打開咗屋入邊嘅所有燈，咁樣可以俾莫小魚睇得更加仔細啊。莫小魚畫嘅嗰兩幅上咗拍賣會嘅古畫，都係明朝人畫嘅，佢都想畫得更加向前一啲。奈何就揾唔到嗰個時候嘅紙張同埋古物。如果係明朝嘅紙張畫一幅宋人嘅畫，咁唔係明擺住俾人睇出嚟咩？行近咗之後仔細一睇，卻唔係紙張，而係卷。呢幾張保存完好嘅卷，應該係早就超過咗明代，應該仲要更加古老一啲啊！但至於係乜嘢年代嘅，仲真係唔好講。明代以前嘅造紙技術並唔係咁好，流傳落嚟嘅上好作品基本上都係絹本，而莫小魚面前嘅呢個盒入邊擺放嘅就係絹啦。哇！石田先生真係有心咯，保存咁好嘅空白絹，實在係難得啊！呢幾張絹係我使高價錢買翻嚟嘅，保存咗30年啦。但一直都冇遇到過一個繪畫嘅高手，我實在係唔想俾人毀咗佢哋。直到喺史密斯屋企見到莫先生嘅畫，我先至覺得你30年冇白等。你係想叫我喺呢度上邊作畫？石田先生，你太抬舉我啦，你就唔驚我毀咗佢哋啊？莫小魚指咗紙盒入邊嘅絹本就問啦。我相信你嘅畫技。再講啦，我仲有一個籌碼。如果先生可以畫到令我滿意嘅話，你准着先生隨時可以同你一齊離開呢度。石田洋平胸有成竹咁講，呢個又係一個我冇任何選擇嘅命題。我就算係畫得再好，你講一句唔滿意，我就等於白做。所以石田先生，我哋就唔好喺呢度玩心眼啦，好唔好？莫小魚唔開心咁講啦。莫先生多心啦。其實呢個古卷可以保存到而家，實屬不易。我亦都相信莫先生會認真對待呢啲嘢嘅。呢啲古卷都嚟自中國嘅西北，嗰度氣候乾燥，否則絕對冇可能保存到而家。而且呢啲嘢嚟到日本亦都有成百年啦。日本嘅氣候同埋中國西北地區完全唔同，呢度氣候濕潤，如果唔係保存得到，恐怕呢啲嘢早就已燒暈晒啦。石田洋平好感慨咁講啦。就當石田洋平仲喺度感慨嘅時候，莫小魚卻諗起咗一個人。根據石田洋平所講嘅呢啲話，莫小魚好快就喺腦入邊浮現出一個人名嚟。因為喺講到古代繪畫嘅時候，郎堅伯曾經反覆提到一個人嘅名，吉川小一郎。將呢啲嘢帶嚟日本嘅人係吉川小一郎啩？石田洋平聽到莫小魚咁講，表現出好驚訝嘅神色。
佢估唔到莫小魚居然知道吉川小一郎啊！係嘅，莫先生都知道吉川。冇去過敦煌嘅人，恐怕好少有人知道呢個人嘅。但係去過敦煌嘅人都知道，呢個日本人用高強度嘅化學膠布黐走咗敦煌26萬精美嘅壁畫。臨走嘅時候，仲俾咗黃道士11兩銀。但運走嘅嘢佢係多達6000幾斤，係用咗100幾隻駱駝運走嘅。呢個喺敦煌博物館記錄得好清楚。石田洋平一直都以為莫小魚只係一個作藝高手，只係畫技出眾啫。估唔到佢對中國嘅繪畫歷史咁熟嘅。對大多數古代中國畫嘅研習者嚟講，敦煌壁畫係一個冇辦法兜開嘅坎。當然啦，嗰個亦都係古中國畫研習者心入邊永遠嘅痛。呢啲嘢4分5裂，分布喺世界各地嘅博物館，講述住舊中國嘅命運多舛。吉川喺黃道士手入邊買咗幾尊佛像，因為路途遙遠，驚半路上坎難，所以呢啲空白嘅卷都係用嚟包裹住佛像嘅隔離物。嗰個時候邊個都估唔到會價值連城，我都係賭咗好幾手先至買到嘅。但係呢啲古卷的確係出自吉川家族。石田洋平就介紹啦。咁呢啲古卷係邊個朝代嘅？同吉川買翻嚟嘅嗰啲唐代經卷一樣，都係唐代生產嘅，用嚟製作精美嘅佛經，貢獻俾大唐嘅皇帝武則天。石田洋平點咗點頭，就話啦。